另外，我接觸過一個個案咧，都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有一位女士啦，咁佢咧喺好多年前咧就患上咗骨癌啊，咁嚴重到嘅程度咧，甚至乎其中一隻腳咧係要去切咗佢嘅。咁呢位女士咧當然係相當之痛苦啦，佢好想知道點解我嘅生命中會即係出現呢啲咁不幸嘅事情嘅咧？咁收尾透過家排嘅場面咧，就顯現咗咧，原來喺佢出世之前咧，佢有一個哥哥同埋有一個姐姐嘅喎，佢哋就喺一次嘅大地震當中咧，俾嗰啲即係揼落嚟嘅磚頭咧揼死咗嘅。咁但係呢位女士咧係完全未見過佢哥哥同埋姐姐嘅喎。咁原來頭先講過啦，我哋所有嘅人喺家族嘅場域係連結成為一體噶嘛。所以呢位女士入邊嘅心靈深處咧，因為對哥哥同姐姐嘅愛咧，佢就無意識地好想跟從佢哋離開，好想咧同佢哋連結。於是乎佢長大咗之後咧，身體就開始出現癌症。呢啲癌症其實係講緊啲咩咧？其實提醒我哋要帶住愛，重新咧係去望翻嗰啲係死去嘅親人。對於呢位女士嚟講，就係重新要去愛翻佢嘅哥哥同埋家姐啦，同埋向佢哋表達翻一份感恩之心啦。點解要感恩啊？原來就因為哥哥同姐姐佢哋為呢個家族係付出咗咁巨大嘅代價，死得咁凄慘。如果冇咗佢哋嘅離去嘅話，呢位嘅個案，呢位女士就唔會出現喺呢個世界上面噶啦嘛。所以咧，佢係需要用一個感恩嘅心咧去多謝佢哋。咁呢個就係家族牌所做嘅一個過程啦。